大家早晨啊！早晨，大主席啊，你除咗鹹濕之外，你仲識唔識其他嘢㗎？梗係啦。嗱咧，而家咧就有呢度就10杯奶油啦，等我遮住佢先。好味乜而家咧就得翻5杯奶油啦，我識得變走佢哋嘅。咁多位小朋友，我啱啱賴主席變走咗幾多杯奶油啊？等我諗下先。本來有10杯奶油，而家得翻5杯。6、7、8、9、10，即係變咗5杯奶油啊！頭先我係用咗順數法嚟到計數少咗幾多杯奶油，我哋都可以用倒數法嘅方法嚟去計算㗎。而家有5杯奶油，唔該啊，大主席再變走多啲啊！你講咩話？好啦，咁我賴主席就幫我嚟數啦。哦嘿！本身有5杯奶油，4杯、3杯，所以就少咗2杯奶油啦。各位同學，原本有10杯奶油，要知道少咗幾多杯奶油，問主席就可以嘅啦。問我做乜鬼啊？你哋快啲減數啦，將原本嘅5杯奶油減去飲咗，唔係減去俾我變走咗嘅2杯奶油，用雙色表示出嚟，就係咁樣啊。嗱，呢個呢就係減號，而呢個就係，喂，你哋都識噶啦，仲要教嘅咩？大家記唔記到3加幾多係等於10啊？冇錯啦，3加7就係等於10啦。嘿，你哋有冇睇到呢2條算式有啲咩關係呢？冇錯啦，呢個就係賴主席飲咗幾多杯奶油嘅算式啦。喂，仲有3杯啊，快啲飲埋佢啊，唔好走啊你！賴主席，你有冇發現原來減數同埋加數都係一樣嘅，即係無論你加減咗幾多，啲奶油你都要飲晒佢嘅。係咩？咁我哋今日就學到嚟呢度啦喎。你今日又飲咗幾多杯奶油啊？